攞啦！喂，今晚整咩食？整個細細地嘅生日大餐啊！細細啲。今晚整個菊花片啊，啱啱食，啱食。取個靚嘅花啊，仲整隻金沙雞。好嘢，好，整嚟吊幾大家餐先。直接市場起好骨細嚟度收錢㗎。唔使，嗰又幾好服務啊！好講係啊，剝佢先啊。我剝佢誒，咁啊佢有啲骨絲咯，剝斷嘅嘛。係冇錯。一大哦，係啊，好似松子魚咁咧。係啊，嗱咁就得啦。咁啊切佢短啊。大概係3公分至4公分咯。好，落啲芡，少少芡，得啦。即係真係啲咁多嘅啫。係啊，有一檔落去，又係少少。注重一樣胡椒粉嚇，一定要落嘅。夠啦。轉咗胡椒粉，落少少生油去燒酒米落住啦。咁啊入先。呢個餸唔適合鬼金味。咁落住。唔係咁落，係咁落住。係。咁得啦嗱，好揸佢。薑葱汁要。即係咪驚佢有啊？浸嘅。係啊。例氣醉啊。係啊，呢個執翻要嘅嚇。佢又話冇論語五秘六薑。嚟好唔夠啊！薑蒜頭落，就係唔行呢個尋常路啦。嗱，薑蒜葱，係咪有啲蒜味啊？咁啊完成第一步。係啊。呢隻幾實淨啊！呢隻細隻，但係好骨住喎。靚呢隻嘅。呢啲嘅唔要啦。係嗱，執翻起晒㗎，整隻蛋落去啊。嚟你嘅串蛋。好，生粉。個生粉我撈佢得啦。俾咗燒酒落去啊。好。即係落鑊千先落燒酒。講係啦，唔係咁落，你而家就落。係啊。增香。生油。咁就得啦。即係而家係叫做前期處理完成啦。係啊。少少生抽，冇多啊。冇得上色嘅嚇。攞抽就深色就係啊。好，得啦。好，落一個。一條線擠晒去。理嘅底先。金黃色嘅喎。條筋夠聲，一個幼尖咁嘅咧。係咯。係話改嘅名佢哋幼尖線啊，幼尖線。加油嗱，我摸食水種啊嚟。好，收火10秒。咁入豬油去。好，豆腐魚豆先，好嘢啦。蜜湯生粉水。咁咪搞掂咯喎。係。菊花絲、芝麻。幾多號啊？檸檬葉啊。檸檬葉啊。鮮有一新食法，香口嘅呢啲係。香口嘅。呢個菊花絲啊。好，出餸！第一個金沙雞啊！正啊！呢隻嘅金沙雞。我秘書正旺腳臘啊！嚟健身先，新出嘢啊！紅星菊花線，神食食到你舐你啊！未食過呢個餸喎真係。呢個幾靚啊！呢個幾馬克，白灼馬克。到我呢個啦喎，三文魚蛋糕。好靚！哇，主冇豬羊喎！中間祝阿林生日快樂！年都有今日，歲都有今朝。有冇？生樂！靚雞先。你睇雞。嗱，你啲雞就見空見血啊！標準白切雞。標準。爽嘅，睇落去隻雞好似好爽咁啊，皮爽肉爽。掂啦啩，阿林，今晚餐餸。正冇有。係。正嘢。香麗麗喎。好嘢咧。